嗱，咁大條啊喂，5點幾 kg 你睇個手放落去，咁長喎、跟住又送兩嚿七星斑俾我食喎，呢、個七星斑我2點幾 kg 喎，哇！呢兩嚿百幾柴啊，幾好啊呢、個朋友。好，開工做魚蛋啦。安菇梨魚頭啊！今日我哋攞呢個安菇梨魚哦，攞嚟做魚蛋啊，攞嚟做安菇梨魚丸，哦正喎！呢條魚幾百蚊㗎嗬，幾百蚊馬幣啊！魚頭咧，我哋攞嚟蒸嚟食啦。好啦，魚頭蒸嚟食，呢個魚咧就攞嚟做魚蛋㗎啦。咁啊，一塊肉，就咁啦，就係咁多啦。做魚丸應該呢度都係做到200幾粒啦。我哋就唔攞嚟慣啦，嗬，我哋直頭就攞嚟起嗰啲肉出嚟啦。中間嘅骨，起個肉出嚟啦。OK。兩嚿肉，OK 就呢幾嚿肉啦。咁而家我哋就切呢幾嚿肉出嚟。其實呢個咧可以拎嚟食咩啊？wasabi啊，點啊？點個 wasabi 食啊？一流啊，應該係好食啊。咁我哋而家就切碎佢咯。咁大條魚我5 kg我出嚟咗嘅肉就喺呢度啦。咁我呢度就剩翻咩？魚皮咯，剩翻呢魚皮咯。咁我呢個都好重咗咯，呢個就好重咗咯，呢個我起咗肉出嚟咯。咁呢個更加重咯，唔使講咯。哇！呢個重喎，呢個都佔開，老實講呢個佔開差唔多係50%先咯。哇！真係有，真係有。開始製作咯喎，魚頭就分類咗啦，聽日攞嚟煲粥攞嚟煲粥食一流。OK，心媽分類晒啦，咁我呢個咧就係魚肉，安菇梨魚肉，哎呦正啊！冇人攞安菇梨嚟做噶啦，做生意，因為好貴啊安菇梨。呢啲魚蛋我睇到係賣1溝到溝半一粒喎，幾好！而家有機器打。以前冇機器嘅時候攞刀嚟剁開，跟住咧就攞嗰啲柴嚟揼，攞刀剁，跟住攞嗰啲柴啊攞嚟啪俾你打嗰啲牛肉片咁啊！而家幾方便。OK， 咦？仲有少少咩喎？好似仲有少少筋喎。OK， 其實頭先咁樣都得，不過做出嚟咧佢會鞋啲，冇咁滑。而家就滑啦，分3樣嚟打啦，應該係，即係等陣可能係呢一麥水全部都擠晒落去咗。一定要放雪水啊！點解咧？因為你一直搞個機器會熱㗎嘛，機會熱咗個魚蛋做唔到啊，就熟咗啦呢個。OK， 嚟。咁樣有啲人咧就係唔教人嘅做魚蛋，咁我咧就冇所謂啦嗬。而家行情咁壞，咁樣有啲人可以做魚蛋粉賣，咪可以做咯，做魚蛋粉嚟賣咯，有利潤好食咯，攞豆腐魚咯，豆腐魚啊，侵西刀魚啊，咁嘅樣咯，幾靚。
真係睇啲肉白一白㗎，一流。打好晒啦，呢個魚肉哦，打好晒啦，全部。呢個老細啊，嗌我幫佢做魚蛋啊，我嘅好朋友，咁我就好捨得嘅呢個人又好，咁樣嗌我唔好擠味精，佢哋唔中意食味精，咁樣變咗我就冇擠味精咯，哦，冇擠味精我就擠鹽咗咯。鹽咧我先擠呢度，呢個水呢度。呢個水咧擠咗就變咗鹹水，佢就會浮啦。咁樣等陣魚蛋浮晒上嚟嘅時候就靚啦。一羹就呢度，兩羹、三羹。OK， 真係咁多鹽嘅喎。如果冇咁多鹽咧，佢就唔靚啦，做到佢唔起咯。糖，咁唔擠味精啊嘛，擠糖咯。一羹糖就多啲，呢度一羹。呢度一羹 ，OK， 咁嘅樣啦，甜味同鹹味啫啦。咁我哋擠少少胡椒粉啦，其實唔擠都得嘅嗬，擠少少啦。一啲人咧中意食原味原汁嗬，佢就驚冚咗佢。其實我就覺得唔會冚咗。咁樣加大概咧，我哋咁樣睇就好絕。咁我哋就可以擠水啦。擠咁多水，我哋再攪下先。如果你冇擠鹽啦，你一直攪嗬。佢都冇用嘅喎，佢唔會變漿喎，佢唔會變漿糊結結嘅喎。哇，攰啊！你話打咁少都攰喎，你話打咁多點打？所以佢哋用機器打咯。嗱，睇到冇？好食水喎，你咁嘅樣喎。如果我朋友中意食滑啲嘅，再擠水咯。哎呀，擠到我都驚啊！陣間唔知會腍喎。又咁結咗咯，係啊，又咁結咗咯，唉，結就結啲啦，我驚陣間淋個頭唔好食啊，俾佢彈性啲啦，我哋啊擠埋咯 ，OK， 真係擠咗1乜多啦呢個水，呢擺最後啦，唔得再擠噶咯，又黐一嚿咯，哇，真係靚啊！如果唔介意嘅咧，自己做咧可以咁樣點下，所以我唔使點啊，我家我知道係啱味嘅。人哋話打魚蛋係咁咯，好攰㗎，辛苦錢嚟㗎呢個係幫朋友打魚蛋嚟食嘅啫，為咗興趣嘅啫。出功夫喎，呢個真係出功夫喎，100%好食啊呢個 ，OK。咁我哋放一下就可以出魚蛋噶啦。嗱，呢啲收啊都係師傅教噶。我係邊度學嘅咧？以前咧喺金寶，俾錢學嘅，叫做168茶室。咁我師傅咧都移民咗啦，冇喺度咗啦嗬。咁我學嗰啲罩丸啊、金寶罩丸啊、豬肉丸啊、用豆腐啊，呢啲魚丸啊，都係金寶學嘅。咁啊，多謝我嘅金寶嘅師傅，叫做阿榮哥啊。OK， 咁我哋放一下，等陣我哋就出魚蛋啦。幾靚啲魚哦，風水魚紅卜卜。OK， 我哋魚蛋得啦，已經擠咗3分鐘啦，我哋可以出魚蛋。呢啲魚蛋啊，我做到真係驚啊！真係，以前我媽我一睇到我買西都魚翻嚟啊，又做魚蛋啊仔，佢就驚喎。咁大粒啱喎，啱啦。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。呢度唔好跌到水啊！如果跌到水咧，你就唔好猜下去啊！嚇！27、28、29、30 ，OK， 51、52、53、54，因為我做大粒啊呢擺，攣大粒啊，55、56、156呢度，呢啲魚肯定好食咯，咁新鮮，你話係咪？肯定係啊，59，誒，粒細細粒都可以喎，160粒啦嚇。OK， 係咁啦，咁我就浸佢2個鐘頭啦。浸佢2個鐘頭咧，跟住我哋就攞紙袋嚟包咯，入紙袋包幾多粒咁咯。OK， 係咁啦，可以啦。記得啊，學識係咪開檔啊？開檔咧揾到食咧，睇到我當72咧，就請我食翻碗粉就得㗎啦。希望你學得到，出去開檔咧揾到食正式嘅魚丸粉，呢啲係正式手工古早味啊，亦都係手工魚丸粉。我應該係1992年喎。1992年喺金寶買書嘅，
喺金寶買雪殼，但係嗰陣時佢哋做嗰啲西刀魚蛋。老實講，西刀魚蛋咧我就冇咁中意食，因為西刀魚蛋佢係一種西刀魚嘅味呵。有啲人講腥，其實唔係腥嘅，西刀魚嘅味啊。咁我都係尋日都有買嚟做，但係都唔係好中意食。豆腐魚仲好食。咁罌菇梨咧，呢個罌菇鸚鵡魚做咧就真係俾你估啦，冇得頂啊！咁做生意都係攞豆腐魚、西刀魚噶啦，咁希望你哋學得到啦，學得到你哋揾得到食啦。OK， 咗啦，浸2個鐘啊，靚啊！好咗呢啲咧，你咁樣咧佢唔會爛嘅，撳佢咧佢會彈性嘅，呢啲好咗咯。靚魚真係靚魚嘅呢個，記得學識，記得幫我 like 點讚，然後咧 subscribe 訂閱，跟住咧再 share 咁嘅樣啦，12粒。OK， 一包12粒，咁樣咧包住咧就可以放雪櫃咯。細包嘅就12粒，大包就20粒，咁樣包咯。OK。